喂 ，Hello， 大家好，又有槍王啊！嗱，今集咧想同大家去介紹而家我側跟呢一部就係煲打嘅最新嘅入門前後級啊，佢哋嘅，因為咧一係咧就已經係佢嘅入門前後級嚟㗎啦。咁對上咧仲有二係啦，同埋三係嘅。咁至於三係咧，當然就係一個天價嘅價錢啦。咁但係咧三係咧，其實佢有好多嘅技術咧，就係下放晒落呢部一係嗰度嘅。咁所以咧，我對呢一部嘅煲打嘅1110啦，同埋下邊呢一部嘅1160啦，其實我好有興趣想玩嘅。咁所以咧，我就叫代理咧又 send咗過嚟俾我哋玩。咁3個禮拜前咧，其實我喺俱樂部嗰度咧就已經係搞咗個試聽會咧，去俾大家欣賞下煲打去推 Wilson Benech 嗰個感覺係點樣嘅。咁至於條片咧，咁其實我之前就已經係 share 咗喺 YouTube 嗰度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上去睇翻嘅。不過今次咧，我想獨立一條片咧，去講一講煲打嘅1110同埋1160呢一套嘅前後級嘅，因為咧1110咧，其實佢個樣咧就真係好靚仔嘅。有關煲打佢嘅譬如係佢個 CNC 嗰方面嗰個技術啦，咁其實大家就可以睇翻我之前866嗰條片嘅。其實866嗰條片我都介紹過有關佢間廠咧係自設個 CNC 車床咧，所以佢嗰個外殼咧真係靚到不得了嘅。嗱，咁而呢一部嘅1110咧，最吸引我嗰樣嘢咧，除咗係話當然啦個樣之外咧，就係佢有好多嘅技術咧係煲打獨有嘅技術嚟㗎，基本上，因為咧嗱，我哋首先咧就可以睇翻佢有啲咩嘅技術先啦。嗱，咁首先我哋講咗1110個賣點先啦，咁啊全新嘅 CNC 嘅機殼設計啦，咁而佢有5組嘅平衡輸入嘅。咁而有2組咧平衡輸出啦，咁一組咧就係 AUX 嘅輸出嚟嘅。嗱，咁而最吸引我咧就係佢嗰5個 input 咧，其實佢可以獨立去調校嗰個 gain 嘅大細嘅。另外咧，佢仲可以係獨立去做一個 bypass 嘅 setting 嘅，因為咧 AV bypass 嘅 setting 咧，其實大家可以喺翻個 menu 入邊咧去 set 翻晒嘅。咁另外咧，佢仲有個每一個 channel 都有個相位嘅設定啦。咁呢一個亦都十分之方便你去匹配翻任何嘅後級啦，或者係嗰個 source 嘅。咁如果渦輪掣嗰度咧，佢係用咗3係下放嘅音量控制元件嘅。咁而佢入邊咧，亦都係行翻晒真正嘅平衡電路嘅。咁至於1160嘅賣點啊，超正啦，因為咧佢係用咗3000系列下放嘅散熱技術啦。咁而佢每邊咧係有28粒雙極放大管嘅，咁 total 就係56粒嘅放大管嘅。咁而佢喺8盎嘅情況底下已經有300火嘅輸出嘅啦，咁跟住咧4盎咧就係600啦，咁而2盎咧就去到1200火嘅。咁而佢另外有一個咧就係話佢個電，佢入邊咧有份電腦咧係 check 住嗰個偏壓電流嘅，同埋嗰個機身嘅溫度嘅。咁其實大家咧而家見到幅相咧，喺佢嘅背面咧，其實佢有2粒嘅6啦，同埋12嘅。咁其實咧呢2粒咧就唔係掣嚟嘅，呢2粒咧其實係佢嗰個叫做保護跳掣嘅。嗱，咁佢咧就首先咧就會啟動咗呢個跳掣咧，就即刻會斷咗電先嘅。咁如果嗰個電壓真係好高嘅話咧，咁佢先至會係再燒埋粒 fuse 嘅。咁變咗咧，大家喺玩 fuse 嗰陣時咧，就可以放心去玩粒貴價啲啦。咁至於呢一套嘅煲打一系嘅前後級咧，我玩咗大約係2個禮拜到啦。咁其實我嗰個感覺咧，新一代嘅煲打佢喺幼細啊、幼滑方面，同埋嗰個音場嗰個分隔度啊，即係個分析力咧係做得好靚嘅。嗱，咁而呢一方面咧，比起我之前測試嘅866咧，的而且確係高班好多下嘅。咁啊，不過啦，一分錢一分貨啦，866講緊都係10萬蚊到一部嘅合併機，咁而呢一套嘅前後級咧都要30幾萬嘅。咁至於有啲乜嘢信源咧係會匹配嘅咧？嗱，咁喺俱樂部嗰度咧，我就揾咗2個嘅 source 去配搭佢啦。咁一個咧就係用咗套 SME 嘅Model 6嘅盤啦，咁啊夾埋 Kern Acoustics 嘅PH1 嘅 Phono M 啦。咁至於個 Streamer 嗰度咧，咁其實我就會經過 Solo 嘅D3呢一部嘅解碼啦。嗱，咁其實咧喺2部機嗰個輸出 gain 嚟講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咧，我喺個前級嗰度咧，我係唔需要再去調校翻嗰個佢每一個 channel 嗰個 dim 嗰度嘅。咁我個 dim 咧，我全部都係 set 翻去0嘅。咁好啦，跟住咧就係講到個線材配搭啦。嗱，因為咧煲打咧，其實一貫嘅美國機咧，其實佢好百搭下嘅。咁至於你用啲乜嘢嘅線材去夾佢咧，其實好 depends on 你成套組合咧。
出嚟嗰個聲效你係想點樣嘅。咁至於部前級嘅電源線咧，我就揾咗條 Phono Acoustica 嘅2路咧嘅電源線去夾翻部煲打嘅1110前級嘅，咁啊俾翻少少嘅味道俾翻部前級。咁至於部後級啦，嗱部後級咧，因為佢本身咧就係用30A 嘅大豬嘴嘅，咁所以咧我就冇得換電源線嘅，我都係用翻代理跟俾我嗰條嘅電源線咧去用翻嘅啫。咁最後咧我講埋個結論啦，嗱本身呢一套嘅煲打1160同埋1110呢一套嘅前後級咧，佢喺個價位上咧同866咧其實係都爭一橛嘅價錢嘅，咁所以咧喺我期望佢嗰個表現咧，比866咧好3倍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嘅。咁至於咧提升得最明顯咧，當然就係佢個力水啦，佢嗰種另外就係嗰種分隔度啦，嗰種幼細咧，我估唔到佢比866係高班都幾多下嘅。咁至於咧喺佢嘅推動喇叭方面嚟講咧，當然推一對 Wilson Benech 嘅 Discovery 30咧係絕對綽綽有餘嘅。咁但係咧，我估唔到佢推一對 Sigma Acoustics 嘅Overture 呢一對咁易推嘅書架喇叭咧，佢竟然俾我感覺係好幼細、好滑溜，一啲惡聲都冇嘅。因為咧，我開頭估計咧，一部咁大火數成300火100盎嘅後級咧，去推一對嘅 Overture 咧，我開頭估計咧，佢會比較惡聲啦，比較粗少少嘅。但係咧出嚟嘅音色啊，嗰種音質啊，完全係你係估唔到係一部美國機可以出到嗰種咁樣嘅幼滑嘅。咁今次咧評測呢一套嘅煲打1110同埋1160咧，咁其實呢一套機我已經還翻俾代理㗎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試呢一套嘅煲打前後級嘅話咧，嗱咁你哋咧就可以去翻旺角嘅添置大廈啦，8樓善雅音響咧，叫佢哋安排翻試聽㗎啦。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咯，拜拜。